Hello，大家好，高 Sir 翻嚟啦。成日都有啲朋友會問我，平時拍片咧都會帶住隻錶，綠色嘅，咁其實係咩錶嚟嘅呢？嗱，講真啦，你有睇開我個片嘅朋友咧，你應該都會好熟悉我帶住呢隻係咩錶嚟㗎啦。我帶住呢隻咧就係 H992嘅 H1 Collection。如果你係唔清楚呢隻係咩錶嘅話咧，你可以 kick 翻我之前所拍嘅嗰條 H992片，你再去重溫翻一次啦。嗱，咁點解我又攞翻 H992出嚟拍呢？就係因為最近佢哋出咗一個 H2 嘅 collection 啦，有新錶啦，而佢哋又將嗰隻新錶嘅 sample 咧就寄咗過嚟俾我。嗱，不單止今次係淨係寄咗隻錶嚟啊，佢連埋咧佢哋有出嘅全系列嘅錶面顏色嘅每一個面咧，佢都寄咗過嚟俾我。點解會寄過嚟俾我呢？因為我之前成日話，喂，大佬，你個官網嗰啲相咧，嗰啲色都好似唔同嗰隻實錶嘅顏色一樣嘅，嗰啲朋友見到好似都好懷疑喎，我都唔知點樣解釋俾人聽。不如今次 H2 出咗新錶，順便你一次過寄晒所有顏色面嚟，等我 show 晒俾人睇有咩唔同顏色啦。嗱，而家喺我手度嘅咧就係 H992最新嘅 H2 系列啦。呢個 H2 系列咧嗰個 size 咧就係38mm， 厚度咧就10.4mm。而甩土甩咧就44mm嘅啫。大家唔好覺得咧，聽到38mm直徑嘅錶咧，覺得佢好細喎。我初初都係好似大家咁樣諗嘅，哇，42變咗38，會唔會戴唔到啊？我放咗上手之後咧，可能成件事嗰個配合啦，又唔覺得佢真係好細喎。到最尾係唔係適合你哋自己嘅，你哋自己嘅決定咯。嗱，大家可以見到個錶面啦，就係話佢係一個大三針嘅錶啦，跟咗一個三文魚顏色嘅錶面啦。而佢嘅機芯咧就同之前都係一樣嘅，都係用咗 Sanita。不過咧今次又用咗 SW200嘅機芯 ，Power Reserve 係38至41個鐘頭，28,800頻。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係天文台級認證，係有證書俾你嘅。嗱，今次嘅錶面選擇咧係有6個顏色嘅。咁一陣間咧，我哋會逐個顏色咧同大家分享，俾大家睇下究竟實際上呢6個顏色係點嘅樣。嗱，咁今次呢條片咧，我主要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 H1 同埋 H2 兩隻錶佢哋嘅分別係乜嘢，等大家更加清楚知道究竟個新款有咩唔同度。嗱，首先講一講嗰個錶殼先啦。嗱，呢隻 H1 咧，佢個錶殼咧就42mm 嘅，咁如果個厚度咧就10.9mm 度啦，個重量咧係大概係150個 gram。咁呢隻錶係38mm，咁點解佢嗰個尺寸上咧，佢會特登細咗4mm嘅尺寸出嚟咧？咁我都有同H992有問過呢個問題嘅，就係話好多朋友咧，佢訂呢個 H1 嘅時候咧，本來係諗住想訂多隻錶咧俾太太或者女朋友，咁但係咧，一般嘅女性咧就嫌呢個42mm咧個直徑太大啦，咁即係冇辦法可以駕馭得到咁大嘅尺寸嘅錶，咁所以有見及此咧，佢哋特登咧就諗咗喺 H2 度咧就將個尺寸咧做翻細啲，做翻薄啲。希望可以適合到一啲個手比較纖幼啲嘅朋友去佩戴，或者係可以等老公買埋俾個老婆佩戴啦。咁啊，第二方面就係話 H1 咧，佢哋有細3針嘅，喺個6字位有細3針啦。而 H2 咧，佢哋改咗啦，就係將個細3針變為一個大3針，而日曆都係唔同咗喎。有冇留意到啊？個日曆咧，佢係由3字位咧改咗變為喺6字位嗰度喎。點解個樣都差唔多細咗少少啫？點解輕咗咁多咧？仲有一樣嘢咧，你要喺旁邊你先見到啊，就係錶帶啊。錶帶嚟講咧，你咁樣去拼埋咧，你就睇到啦。H1 每一格嘅 link 咧，佢個厚度同埋嗰個闊度咧都係唔同嘅喎。佢個厚度咧，每一格咧就3.1mm 厚，而最高嗰級嘅闊度係24mm。而 H2 咧，佢嘅厚度咧，呢個 link 嘅厚度係2.7mm，即係大概係薄咗10%。而呢個闊度咧，呢度咧就只得20mm嘅啫。所以樣樣嘢加埋嚟講咧，成隻錶嘅重量咧，佢係輕咗20%又多。咁講一講個錶面啦，高 Sir 成日都講話好中意煙熏錶面啦。之前點解中意 H1 嘅其中一個好大原因就係因為佢有一個煙熏綠啦、煙熏藍同埋煙熏紅嘅錶面啦。但係今次嘅 H2 系列咧就完全改咗啦。呢一類型嘅顏色錶面佢哋就唔做，但係佢哋改咗另一個系列我都好中意嘅顏色錶面喎。嗱，首先就係2023年潮流開始流行嘅一個顏色。就係三文魚啦，咁可能你唔會話太過察覺到三文魚好流行啊。不過唔知你哋會唔會有發現咧？就係話喺 Watches and Wonders 嘅所有品牌佢哋發布咗之後咧，佢哋不約而同地啊，
佢哋都出咗好多自己一個新系列咧，佢都會用咗呢一個顏色嚟做錶面喎。我曾經就住呢個問題有問過好多錶廠，我話其實你哋係咪有約埋一齊去傾過？咁佢哋梗係話冇，我哋冇傾過，冇傾過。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到最尾個個都會出一個呢啲咁嘅顏色嘅錶面出嚟咯。H1 系列咧，頭先講咗啦，就話有幾個煙燻色啦，咁啊加埋有黑色啦、銀銀地嘅白色啦，同埋有一個深藍色。而H2 系列咧就冇呢啲咁嘅煙燻色啦，但係佢係轉咗咩咧？佢係轉咗三文魚色啦，有冰藍面啦，或者講得簡單啲，大家都成日都見到嘅 Tiffany 面啦，咁啊有貝母面啦，咁啊貝母面係真係貝母啊，唔係顏色啊，佢係用咗真貝母面啊，咁啊仍然會保留翻黑色、銀白色同埋深藍色嘅。咁啊想講一講啊，其實今次 H2 呢個系列咧，嗰個錶面除咗顏色唔同之外咧，佢同 H1 嘅分別就係做錶面嘅時候咧，佢係用咗兩級錶面啊，就唔同咗 H1 咧，佢之前做嘅錶面咧係好似一片過咁樣嘅，但係今次 H2 咧就係一塊平面嘅錶面嘅上面咧，佢係加多個後邊外面個 checker 咧，大家見到嗰個黑色個圓圈最外面黑色個圓圈咧，係另外一件嘢咧放咗上去做，所以咧如果你淨係睇錶面咧，佢係兩層錶面嘅，我覺得今次都幾特別嘅呢個錶面。咁另外錶針嘅設計就沿用翻 H1 嗰個設計咧，一支錶針佢喺中間咧就做咗兩邊嘅斜角，一邊咧就係擰身嘅，係拋光咗嘅，而另一邊咧就做咗直紋拉絲嘅。咁啊，標的方面啦 ，H1 嘅標的咧就大粒啲嘅，就7mm，個高度咧就3mm 度啊，就係旋入式嘅螺絲把的啦。而 H2 咧佢係改細咗啊，呢個對角咧佢係6mm嘅啫，而個高度咧係2.5mm 高嘅啫，就比之前嗰個 H1 係細咗。不過有樣嘢唔同，就係 H2 咧就唔係用咗旋入式嘅把的啦，佢咧就係直接拉出拉入嘅啫，就唔需要擰螺絲啦。你可能會問我，咁係咪防水少咗啊？唔係。兩隻錶都係100米防水嘅，大家可以放心。嗱，有一樣嘢咧，之前曾經同大家講過，就話每一隻 H992嘅錶，佢個機芯咧都係天文台級認證啦。就每一隻錶咧，佢都會跟咗一個證書俾你啦，證明個機芯係天文台級啦。咁但係有一樣嘢就冇提及過嘅，其實每一隻 H992佢嘅機芯入邊咧，佢都有個編號。例如呢個係1176啦。嗱，咁喺個機芯入邊咧，佢會刻住1176嗰個 number 喺度啦，咁證明係大家配對咯。咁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佢每一隻錶都會有自己嘅一個編號。喺之前講 H1 collection 嘅時候咧，高 Sir 都有講錯咗，就話每一個顏色係出992隻，但係後尾我都更正咗啦，我問咗廠，原來唔係每一個顏色出992隻，係成個 collection 所有顏色加埋係出992隻。而今次亦都係一樣啦，咁而呢一隻咧就係992隻之中嘅第137隻嗱，咁佢每一隻錶佢都會跟住呢張卡啊，我當呢個係叫做出世紙啦嚇，就係992跟住137，咁所以大家咧睇咗呢張卡咧，你就知道你自己嗰隻錶係咩 number， 咁同埋咧對一對個錶殼下邊佢個 laser marking 嗰度咧，係咪同呢個 number 係一樣？另外有一張卡咧，佢就有個保用卡啦，就話當你買個錶嘅時候，會有日子喺度，由個日子發出之後嘅2年，咁你都會有一個免費嘅保用嘅。咁頭先講完個錶面啦，我想講一講就話關於上面嗰個水晶玻璃啊。呢個水晶玻璃咧，其實佢係做咗一個防反光嘅處理喺入邊啊。個玻璃嘅裡面做咗2層防反光嘅處理，而呢塊玻璃嘅厚度咧就係大概1.4mm 厚啦。咁其實都非常之薄下噶。嗱，咁我又要講。下一個 H2 同埋 H1 有唔同嘅地方，其實我覺得都幾大嘅。呢個地方有咩唔同？我認少少叻啦。其實我有反映過嗰個問題俾你知，就係話，當你買 H1 嘅時候咧，記唔記得我同大家講過話，你換錶帶咧都唔係咁簡單㗎。嗱，因為點解？我覺得呢個都幾大問題。曾經有一個觀眾咧，佢係訂咗一隻 H1 啦，咁佢係訂埋條膠錶帶，咁但係一攞到翻去咧，當然自己唔會換啦，咁攞出去出邊俾人換，咁最終係翻去就換爛咗條錶帶嘅。咁高 Sir 叫佢你寄翻嚟俾我啦，等我幫你善後一下啦，咁我幫佢校翻掂。咁但係而家咧就好消息啦。大家就可以自己處理到啦，應該，因為佢哋將嗰個拆錶帶嗰個方式咧，就轉翻做一個比較方便啲嘅方式，就係用咗一支生耳。咁當你自己要去換嗰個錶帶嘅時候咧，你可以自己去買一支生耳批又好，有啲好細嘅螺絲批，慢慢去將佢掹出嚟又好，你係可以處理到嘅。
咁佢哋好貼心啦，今次將條新嘅 H2 錶帶佢都寄埋嚟俾我俾大家睇啦。呢條就係專係要嚟配呢個 H2 系列嘅錶帶，H1 係唔啱用，因為細啲。咁我係咁意放一放上去俾大家睇睇，究竟換完錶帶之後會係點樣樣。不過有一樣嘢要提醒大家就係話 H992佢黑色鋼殼咧就只可以配膠帶，因為佢哋暫時都未有黑色嘅鋼帶做到出嚟嘅，咁所以就唔好溝亂啦。因為曾經有朋友問過我就話，高 Sir 我想要黑色鋼錶，綠色錶面，黑色鋼帶，咁但係佢哋就冇，咁所以你只可以就配膠帶咯。呢樣嘢就大家要記住啦。咁兩個錶我都介紹完啦，就坦白咁講啦。如果我係唔係咁中意嘅品牌呢，我係唔會拍片去講或者去介紹，即係一定係我自己喜歡嘅嘢，我先會去咁着力去同大家分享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呢一個品牌有啲乜嘢到而家嚟講我唔係咁滿意嘅呢？有㗎。咁其實呢，我唔係咁滿意佢哋個包裝盒咯，因為我覺得雖然你話，即係買隻錶唔係話真係好貴啦嚇，8000幾蚊，但係我覺得佢哋應該可以跟一個比較好啲嘅盒咯，起碼我日後我唔戴嘅時候，我可以放翻落嗰個盒入邊咧去做收藏。例如你如果做一個有少少係包皮啊，入邊有啲 cushion 啊，咁我有個保護性啊，我真係用到嗰樣嘢啊嘛。咁所以我希望喺 H3 系列度咧，你哋會跟一個靚啲嘅錶盒或者實用啲嘅錶盒俾大家，咁就完美啦嗰件事。錶啊比較完啦兩個，咁啊到最後啦，咁啊講翻價錢啦。咁今次 H992佢仍然係將個價錢咧就定位咗喺瑞士法郎992啦。咁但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最近個經濟不景氣啦，有俄烏戰爭啦，咁美匯又偏弱啦，咁所以咧，如果你之前冇買到 H1嘅8500蚊咧，咁而家咧就會貴咗少少啦。咁而家呢隻 H992嘅 H2 Collection 咧，以今日嘅匯率去對比咧，就係大概係8999蚊。咁但係當然啦，你睇得高 Sir，咁高 Sir 梗係會盡人事去為大家爭取到最好啦。咁所以我又同 H992有商量過，我哋會去 set up 一個團購嘅優惠。咁如果大家喺7月31號之前係填咗張 Google Form， 係決定去入翻一隻 H2 Collection 嘅話咧，甚至乎大家想買翻 H1 嘅嗱 ，H1 都做一次過做埋俾大家啦。咁今次嘅團購咧，我每一隻係減300蚊。咁如果大家有啲朋友你會話我唔識用 Google Form， 有冇其他辦法咧？都有。咁我仲有個 WhatsApp 電話嘅，咁大家可以用 WhatsApp 聯絡。咁我哋會1對1咁去同你去溝通，咁點都可以幫得到你嘅。如果有問題的話，咁喺下邊 comment 度留言啦，咁我會逐個去覆你啦。嗱，咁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拜拜。